多謝 Raymond 啦，因為我好記得我報名嗰陣時，你鼓勵我哋兩公婆一齊參加。Finally， 我老公都一齊參加啦。但係咧好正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真係亮智彰顯咗。咩意思啊？好好笑啊！呢個有一晚咧，我喺屋企咧，即係喺度諗，去夜翻啊。咁我喺度諗，嗰日我買咗魚肉米線食啦。跟住我喺度諗，唉點解咁蠢啊？好耐冇食過魚肉翅，好想食魚肉翅。跟住嗰晚佢買咗翻嚟。即係好得意咯！即係我都開始感覺到，即係我哋每一個都連結住啊。其實即係尤其是我哋即係我哋係基督徒啦，我更加相信即係上帝喺度掌管一切。咁另外咧就 NLP 係一個好好嘅工具，係好幫到我自己去了解我自己啦，了解其他人啦，同埋好更加我相信係喺自己人生方向裏邊咧係揾到幫到好快咁幫到自己揾到個出路咯。同埋我發覺真係當我用喺教會嘅一啲朋友，即係去幫佢哋去揾佢哋嘅出路，去解決佢哋嘅方法嘅，即係解決佢哋嘅問題嘅時候，it works。Thank you。好。